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Decrypt Channel，每周帶你解密加密世界。咁又嚟到今個禮拜嘅 Market Update 時間啦。咁首先睇下星期五收市嘅 Global Market 嘅情況啦。咁可以見到星期五收市嗰陣，其實美國嘅幾個大指數啦出現咗一啲升幅嘅。咁但係其實 overall 成周嚟講咧，咁係出現咗一個下跌之後，禮拜五有啲反彈啦。再睇下HSI 啦、港女啦、恒生指數咁，其實相比上個禮拜啦，都係由24,200幾點左右跌到而家差唔多23,950啦。但係禮拜五就出現咗一啲反彈啦。咁黃金咧係可以話係呢個禮拜表現得最強嘅資產啦。咁一度衝破咗3,000，而家少少回落去到2,993嘅。咁10年期美國國債啦，咁上個禮拜收市嗰陣啦就係4.31啦，咁呢一個禮拜啦就上到4.32。咁比特幣咧上個禮拜就85,000左右啦，咁今個禮拜跌翻少少啦，但係禮拜五就出現咗3.9% 嘅反彈，去到呢個84,200嘅。咁美元指數喺今個禮拜亦都持續下跌啦，咁第一陣都會同大家分享點解會下跌嘅。咁可以見到呢個禮拜有兩個比較重要嘅經濟資訊公佈咗啦。咁其實比較多人關注就係 CPI 啦。CPI 咧咁佢就其實係低於預期嘅，係呢一個月增啦同埋核心啦都係低於預期啦。核心嘅 CPI 咧季調嘅年增啦就係3.14啦，就前值係3.29啦。咁月增係0.23啦，咁前值係4.5啦。0.45啦，咁就細項裏面咧，咁其實能源同埋核心商品咧都係持續維持呢個負貢獻啦。咁房租同埋呢個房租以外嘅月增啦，亦都雙雙咁降溫啦。咁其實呢一個消息公佈咗之後咧，咁市場咧都開始會對減息嘅預期會開始增強咯。但係喺星期五公佈咗呢個密歇根嘅消費者信心指數同埋通膨預期之後啦，亦都引起咗市場一啲擔憂啦。因為呢個密歇根消費者信心指數啦，咁個初值係57.9，其實係創咗2022年11月以嚟嘅新低啦。咁就仲有呢個通膨嘅預期啦。咁3月嘅一年嘅通膨預期係4.9%啦，係2022年以嚟嘅最高水平啦。咁2月前值係4.3%，5年嘅通膨預期初值係3.9%。係30幾年以嚟嘅最高水平啦，前值係3.5% 啦。咁消費者亦都對自己嘅財務狀況嘅預期降到歷史最低啦。咁可以見到，今個禮拜嘅經濟數據亦都係比較 mix 啦，即係CPI 係相對地利好啦，利好減息啦。但係你可以見到通脹嘅預期同埋消費者信心啦，亦都係唔係咁好啦。咁其實係會有一個滯脹嘅擔憂喺度咯。咁就因為好多因素啦，咁大家都知道係特朗普嘅關稅政策啦，而且就政府嘅裁員啦，咁都會對就業造成影響啦。咁呢一啲嘅因素，亦都加重咗市場嘅擔憂。而家市場嘅不確定性都係好大嘅。咁繼續嚟睇下 Trump 今個禮拜有咩新搞作啦。咁今個禮拜佢最大嘅搞作咧，就係威脅要對歐洲嘅葡萄酒啦、香檳烈酒啦徵收200%嘅關稅啦。咁就以此嚟報復歐盟對美國 whisky 嘅50%嘅關稅啦。咁但係其實除咗呢一個200%比較誇張之外咧，佢課稅嘅產品啦就唔止係鋼鋁啦，同埋呢啲酒類啦，咁其實都包含紡織品啦、家用電器啦、農業用品同埋機車之類啦。咁呢個新嘅關稅政策預計將會係4月1號生效啦。咁你可以見到其實 Trump 咧，佢都係持續不斷咁去震撼嘅市場啦，層出不窮啦，關稅政策咁可以令到成個市場而家對於衰退嘅預期都會提高咗啦。咁可以睇一睇美國嘅幾個大指數啦。咁係星期一嗰陣啦，可以見到1、2、3、4每一日都係出現咗一個跌浪。每一日一開市之後拉升又跌翻，開市之後拉升又跌翻，開市之後拉升少少，跟住又跌翻。
咁係相對地行得唔係咁好啦。但係禮拜五嗰陣就出現咗一啲反彈啦。禮拜五嗰個反彈，我個人覺得就唔係話太多理由啦，更多地似係一個短期超跌情緒之後嘅一個反彈啦。但係成個禮拜嚟講都係跌嘅，咁大家都要小心啦，就唔好見到話係一個短期嘅反彈就覺得美股而家係可以樂觀啦，因為太多不確定性，而且而家喺技術位上面咧，亦都係未係好樂觀嘅。可以見到個邦腰啦，邦腰因為可以見到係禮拜初嗰陣啦，就出現咗一波跌幅之後啦，咁就因為對於美國嘅市場投資者咧，海外投資者對於國債嘅需求減弱啦，國債嘅拍賣亦都出現咗啲下降啊，即係拍賣嘅倍數，咁可以見到都對於債息都會有一定嘅拉升啦。咁可以見到呢個股債亦都翻到一個正相關啦，即係股票跌，跟住債價都跌。因為呢個債息係升嘅，咁成個禮拜個債息都係出現咗啲上升啦，但係就係個幅度都唔係話好高嘅。咁就美元指數啦，咁因為市場對於美國經濟嘅擔憂啦，咁美元指數亦都今個禮拜都係繼續震盪式嘅下跌咁樣啦。咁金價咧，咁啱先都講過，金價係呢一排表現最好嘅一個資產啦。咁而家係2989左右啦，但係其實係已經升穿咗3000㗎啦。咁因為呢個避險情緒嘅關係啦，所以黃金呢啲作為一個比較重要嘅避險資產，咁都有唔少嘅機構都會預測今年有機會會突破4000嘅。咁呢個預測有啲誇張，咁我哋拭目以待。BTC 啦，BTC 咁其實上個禮拜五嗰陣收喺呢個86000幾左右啦，但係今個禮拜一度又係跌破呢個7萬，唔係跌破呢個8萬左右嘅位置啦，跟住就一啲市場又出現咗少少回暖啦，咁大概禮拜五係收喺呢個84000左右啦。咁繼續睇到我哋 crypto 相關嘅數據啦，咁呢一個 weekly 嘅 crypto bubble 你見到都係差唔多嘅一片紅，但係上升嘅幣嘅個數會相對比上個禮拜會好少少咯。可以見到呢個比較大嘅 meme coin 啦、佩幣啦，跟住 IP 啊、TON 啊呢啲，今個禮拜表現都相對地 OK 嘅，但係其實你要係一個大規模下跌嘅市場裏面揾到呢一啲升得好嘅幣，其實都係大海撈針啦。咁今個禮拜你見到 Ethereum 係跌咗11%啦，跟住呢個 Ethereum 對於 Bitcoin 嘅呢一個 ratio 咧，亦都係跌到呢個幾年嚟嘅最低點啦。咁睇翻呢個 day 嘅 chart 啦，咁但係day 嘅 chart 咧睇落去就會相對地好少少啦，但係其實係 overall 成個禮拜嚟講都係跌啦，咁可能咁呢24小時內就會出現咗一啲反彈啦。睇到呢個 BTC 嘅 ETF 嘅 net inflow 啦，咁係連續1、2、3、4、5個禮拜出現下跌，都唔係咁樂觀。咁 ETH 都係差唔多啦。BTC Funding Way 呢邊咧就今個禮拜出現咗2日嘅呢個比較負嘅費率啦。咁嗰2日就係比特幣出現咗拉升之後嗰2日啦，但係就負費率都冇引起呢個大幅嘅上漲啦。咁都係拉升咗之後就出現咗一啲震盪嘅情況啦。咁而家又去翻一個正費率。去到呢個派嘅 cycle indicator 啦，可以見到 BTC 而家嘅位置咧已經開始係呢一個
上下緣嘅下軌啦，呢個下軌呢一度啦開始震盪啦。咁呢個位置都唔知會維持幾長嘅時間。咁睇翻呢個 historical volatility 啦。咁我上個禮拜嘅位置大概係呢一個山崖呢一度啦。咁今個禮拜波動率再次提升咗一個 level 啦。咁呢一個 level 差唔多就係一個比較 make sense 嘅一個高波動率嘅 level 啦。咁可以預期，其實呢個 volatility clustering 嘅情況會開始出現啦。咁之後比特幣嘅價格應該都即係我個人預測會喺呢一個情況下波動。咁睇翻呢個 proof of research 啦。咁Bybit咧，相比上個禮拜，我記得上個禮拜係11.2個 B 啦，咁今個禮拜11.14個 B 啦，咁又唔會話係流出好多啦。咁因為你見到其實大部分嘅 exchange 都係出現咗一個流出嘅情況啦，咁個情況已經可以話係穩定咗啦，Bybit嘅情況。咁睇翻呢個 crypto liquidation 啦，crypto liquidation 咧，咁就見到今個禮拜呢5日咧，開槓桿嘅情緒亦都係開始穩定落嚟啦，因為可能之前嗰2個禮拜爆倉人太多啦，咁呢個禮拜個情緒都相對穩定。咁呢個 liquidation 熱力圖啦，咁可以見到呢一度同上個禮拜一樣，都係有個類似震盪區間嘅清算強度啦。咁而家清算強度最強嘅地方就係83,000左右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大家都要留意。咁BTC 市佔率啦，就相對起上個禮拜出現咗少少嘅提升啦。咁 BTC 依舊都係強勢嘅。咁就Fear and Greed Index 就同上個禮拜冇咩特別大嘅差異啦，都係24啦。咁 Altcoin Index 咧，咁就相對起於上個禮拜17啦，咁出現咗1嘅上升啦。咁可以留意嘅係，咁其實今個禮拜咧，係12號嗰陣啊，咁就一度就去到13嘅，咁基本上係近呢2年嚟最低嘅一個位置啦。咁而家就上翻到18啦，但係其實都係 below 25，咁成個山寨幣咧個市場都係表現得非常之差。咁就講完數據嘅部分啦，咁就嚟睇一睇新聞。咁就呢個 BlackRock 啦，貝萊德啦，就係全球最大嘅資產管理公司啦。佢哋有一個 Web3 嘅 project 叫做 BUIDL， 都係叫讀標啦。咁就市值已經突破咗10億美金啦。咁佢就係同呢個 Securitize 合作發行嘅。咁BlackRock 啦，就係呢個傳統金融機構裏面對於Web3 啦，可以話係即係你可以見到好多新聞啦，同埋佢哋推出嘅好多產品啦，佢哋都係對 Web3 非常之熱衷啦，即係熱衷於喺Web3 呢度佈局啦。咁佢哋資產規模已經突破咗呢個10億美金嘅大關啦。BUID 呢個名咧，其實都係一個 Web3 嘅名詞啦，就係一個即係普通嘅 build 啦，同埋呢個 hold 結合埋一齊啦，就係代表係建立一個新嘅 Web3 項目咁樣嘅一個英文名詞啦。可以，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啦。咁呢個代幣化國債嘅市值咧，亦都創咗新高啦，已經突破咗42億嘅美金啦。可以見到呢張冊 RWA 呢個賽道咧，咁可以話係傳統金融市場進入 Web3 嘅一個渠道啦。咁國債咧，啱先都講到話係國債嘅投標，相對地遇冷啦，所以嗰個利率就出現咗提升啦。咁會唔會之後呢個代幣化國債會代替傳統嘅融資渠道嚟為美國提供資金咧？咁呢一個趨勢都值得留意。咁再睇啦，呢個 Trump 嘅加密專案
WLFI 咧完成咗$5.9億嘅代幣銷售啦。咁係個孫哥係幕後大功臣。咁咧係佢哋已經躋身於歷史前10大代幣銷售募資專案之一啦。可以見到呢張 chart 啦，就係呢個前10大嘅代幣專案融資案例啦。咁孫哥係2度投資$7500萬啊，即係佢割完人啲錢咧，就投落去呢個 WFI 度。咁咧可以留意嘅就係 WFI 代幣咧，而家仲未上市嘅。佢嘅銷售規則咧，亦都相當嚴格啦，僅限於呢個合格投資者購買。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啦，因為佢同 Trump 嘅呢個 family 有呢個好緊密嘅關聯啦，就被懷疑係呢個政治行銷工具。因為佢同呢個政治掛鈎嘅程度太大啦。咁我哋話 Web3 啦，就係 decentralized finance。咁會唔會係同呢個去中心化嘅精神背道而馳咧？咁大家都係即係各人有各人有嘅睇法啦。咁有中心化嘅力量去推廣 crypto 呢樣嘢，咁對於提升呢個人口基數啦 ，Web3 嘅人口基數會有好大嘅幫助咯。咁可能有時會同呢個去中心化嘅精神背道而馳啦。但係我覺得有利有弊。咁就繼續睇啦。咁呢一個就係講美國政府如何零成本累積比特幣咧。咁就解釋咗10大預算中立嘅策略。咁我哋嚟睇一睇。咁美國就計劃建立呢個比特幣儲備啦，強調係不增加納稅人負擔。佢哋就係無法通過加稅同埋新增預算去買幣啦，咁就必須利用現有嘅資產、金融工具挖礦咧，同埋呢個國際貿易機制嚟獲取 BTC 啦。啊，仲有就係即係收繳啦。咁就有以下呢啲策略，有興趣嘅可以去揾呢個新聞啦，或者停低嚟睇一睇啦。咁由於時間關係，我就大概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就變換現有資產去換 BTC 啊。咁啊，戰略石油啦、黃金啦、拍賣呢個沒收嘅資產啦，呢啲都幾 make sense。仲有呢個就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就係發行呢個比特幣掛鈎國債。咁呢樣嘢咧，其實係結合咗比特幣啦，令到美國國債更加有吸引力啦，亦都會對大家對比特幣嘅信心都會提高啦。咁呢樣嘢係非常有趣，亦都係RWA 嘅概念嚟嘅。咁呢啲啦，支付 BTC 作為罰款或者法律和解金。咁呢個係政府挖礦。咁可以留意嘅就係美國而家大力開採石油啦。咁其實佢哋能源嘅成本都係越嚟越低噶啦。咁會唔會挖礦呢一方面都會有呢個預期咧？咁仲有呢個推動國際貿易用 BTC 結算啦，透過外援計劃獲取 BTC 啦。咁所有嘢都係利好 BTC 嘅。大家可以繼續留意。咁講咗好多利好嘅新聞啦，咁都睇下呢個利空嘅新聞啦。咁其實英國政府持有超過6萬枚嘅 BTC 啦，但係就表態唔會跟進美國嘅戰略比特幣儲備嘅，因為波動太大。咁其實各個國家嘅政府啦，對於市場嘅觀點都係唔一樣咯。佢就話呢個波動性咧，令到比特幣唔適合作為英國嘅儲備資產啦。
英國而家持有嘅比特幣咧就價值48億嘅美金啦，咁僅次於美國同埋中國。咁其實大部分都係嚟自於舊年嗰個眾泰洗錢案嘅沒收資產啦。咁到底英國會唔會係買咗呢個比特幣咧？咁如果佢48億嘅比特幣佢選擇要去賣出嘅話，咁其實對市場都係一個幾大嘅利空啦。所以呢一個新聞，我覺得都可以令到大家要去留意呢件事啦。咁就繼續嚟睇呢一個 Hyperliquid 嘅新聞啦。咁就 Hyperliquid 最近就有一個大鱷啦，咁就喺 Hyperliquid 上面炒嘢，咁就遭遇呢個價格惡意操弄啊，流動性資金虧損咗400萬美金。咁我都有睇呢個新聞嘅，都見到有啲社群嘅人對於成個操作嘅分析啦。咁其實 Hyperliquid 佢係有啲漏洞俾人利用咗啦，係擁有量化背景嘅 ETH 巨鯨啊。咁DEX 嘅就 Hyperliquid 係一個 DEX 啦。咁因為清算過程之中嘅市場深度唔夠啦，咁就被逼令呢個 Hyperliquid 嘅投資者承擔損失。咁其實值得留意，其實以前咧好多 SEX 咧都遇過類似嘅針對性攻擊啦，或者係爆倉穿倉嘅情況啦。咁係嗰啲情況之後咧，好多 SEX 啊，好似 Binance 啊、OKX 咁啊，都係升級咗佢哋嘅清算機制啦。咁 SEX 對於 DEX 嘅好處就係呢一點咯。咁大家都可以留意。咁 DeFi 嘅安全性問題再度受到關注啦。咁要睇下 Hyperliquid 係咪可以迅速補救咯，並且強化佢哋嘅風控機制啦。咁最後一條新聞啦，咁就 Solana 嘅重大提案呢個 SIMD228就未能通過咯。佢哋嘅代幣發行機制就維持不變。咁 Solana 係呢個290幾嘅高點啦，而家已經跌到係130幾、40幾。咁佢哋呢個 SIMD 嘅提案啦，就係以一個動態通拍機制啦。咁就其實而家係未通過嘅，未能取代呢個固定發行嘅模式咯。呢個提案係需要66.67以上嘅同意票先通過啦，但係最後僅獲得43.6% 同意。但係另一項提案啦，SIMD 123啦，就通過咗啦。咁就會提高呢一個收益透明度啦。咁就同意驗證者將部分收入分享俾呢個質押者咧，而提升呢個收益透明度啦。通過咗呢一個 SIMD 123啦，代表社群對於呢個收益透明化啦，就會持呢個支持態度啦。咁或者之後呢個 SIMD 228啦，都可以有更多嘅通過嘅可能啦。咁今日嘅新聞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Decrypt 深入分析嘅環節。咁今日我哋想講下我前兩日喺個線下活動，我哋 Decrypt 線下活動嘅一 deck 啦。咁就主要係講 DAI 嘅。好多人可能唔知咧，咁我哋依家其實用咗好多嘅大語言模型，包括 DeepSeek 啊、Claude 啊、ChatGPT 又好啊。其實佢哋嘅底層嘅一啲元件啊，係由啲乜嘢建立嘅，其實大家都未必知啦。咁主要係三樣嘢啦：數據、算力同埋算法。咁其實數據、算力、算法對應嘅係啲乜嘢咧？咁數據其實就係好似假設如果我哋AI 或者大語言模型係一架車嘅話，咁數據
就係呢個汽車嘅元件，算力就係能源，而算法就係生產嘅呢個機械。點解會用車嚟比喻咧？咁其實我哋依家嘅 AI 呢啲 models 咧，呢啲 LLMs，其實就俾我哋好似嗰陣時當年工業革命嘅時候，我哋由可能拉車用人力車，再到我哋有一架真正嘅汽車嘅時候嘅一樣。AI 嘅出現令我哋嘅生產率大大咁提升啊，就好似當年我哋由馬車轉到去有車咁樣。咁其實呢個比喻咧就好貼合嘅。咁我哋依家市面上有見到好多唔同嘅大語言模型，DeepSeek 啊、Claude 啊又好，定乜嘢又好。咁其實佢哋就好似我哋車，好似有唔同嘅品牌咁樣。咁其實依家好多嘅 model 上，我哋可以當做佢哋可能每個品牌就有一個 fix 嘅一個車嘅型號啦，唔似有好多咩車型咁樣。有啲車型咧，依家用 AI 攞嚟做呢個車嘅比喻嘅話，其實我哋呢個啲車型呢啲 model 咧係我哋用戶自己起。咁有啲咩車型嘅？可能 Mini Cooper 呢啲細車，又好似呢啲 Benz 呢種 sedan，又或者小貨車又好，又或者 SUV 又好，都係根據唔同嘅情景而再微調一啲 model 啦。咁可能有啲人係主要係想關心市場嘅，咁可能微調一個 model 嚟做就係市場嘅洞察咁樣。有一啲可能係他嘅心理諮詢嘅，咁就可能微調個 model 嚟做呢個你心理諮詢嘅 LLMs。咁呢個就係咁樣。咁 AI agent 就係啲乜嘢咧？AI agent 就係依家揸車咧，咁我哋可能都係要自己睇一啲燈啊，又或者睇下行人啊，又或者點。咁但呢個都唔係一個最終形態嘅一個AI。真正形態嘅 AI 應該要好似自動駕駛咁樣，你講俾佢聽個目的地，佢自己幫你睇燈，佢自己幫你睇行人，咁你就自己唔使再操盤 prompt 咁樣。咁你依家就講 AI 同 Web 三有啲咩結合點啦？咁我哋 Decryption 主要係 focus Web 三。咁喺數據算力同埋算法咧，咁我哋公司有 Fana 咧，就係主要就係reward customer 即係如果佢哋有提供一啲數據啊，可能俾呢個 AI model 嚟做 training 嘅話，會有啲token 俾翻佢。咁呢啲數據可能係自己一啲喺手機上面嘅一啲用戶數據又或者一啲其他人喺網上揾唔到嘅一啲數據咁樣咯。咁就要俾翻啲 token reward 俾佢。咁 Flash 咧就係做緊呢個去中心化嘅算力啦，算法啦。咁就係 OK，如果你寫到幾條 line 嘅 code，跟住publish 去 Flash，咁人哋用呢個 Flash 入面嘅呢幾條 line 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有一個 token reward。咁 random network 咧就係可能將我哋平時用嘅電腦嘅一啲GPU 嘅算力就 contribute to 呢個 training AI model 咁樣。咁呢啲幾個 startup 嘅 concept 都係 back by 一啲好前沿嘅 VC 咯。咁喺呢個 model 同埋車型咁呢邊嘅比喻嘅話，咁我哋 Web3 而家又有啲咩 products 咧？咁就係 Virtuals MyShell 咁樣。咁與其佢哋係 improving 緊呢個 model，好似啱啱嗰三個收入例子嚟講，佢哋係將一啲已經有嘅 model，將佢變成更加定券化咁樣，即係將佢變成一個可以被交易嘅一個models 咁樣。咁呢邊我就有啲似係，我哋依家有車，我哋有唔同嘅車型，但係我哋依家需要一個可能車行咁樣。咁人哋想用邊個 model 嘅時候，佢可能入嚟 Virtuals MyShell，佢就可能見到我今次想要架跑車，我今次可能想要呢架車。咁人哋就可以係咯，就可以即刻買。咁佢都有呢個市場機制。咁如果呢一架車呢一個 AI model 俾人 fine tune 到好好嘅話，咁佢就可能都會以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先可以用到呢架車咁樣。咁我哋可能知道可能咩八字又或者咩嗰啲 model 咁係咪好 hit 嘅？咁其實呢啲 model 咧，可能其實可以透過 Virtuals MyShell 呢啲 platform 咧，就可以令到佢即係令創作者有進一步變現嘅呢一個方法啦。咁呢邊我都想用 AIBXT 嚟做個例子啦。咁佢就係做一個market sentiment 嘅一個AI chatbox 啦。即係點解佢可以將一個 AI agents tokenize 化咧？就係話，如果你要用我呢一個 model，呢個好屈嘅 model 嘅話，你一定要買咗我呢個 model 嘅 token 先。咁呢個 tokens 咧就係 crypto 嚟嘅，佢就會根據市場嘅價變化啦。咁你可想而知，如果你呢個 model 係真係好屈機嘅話，解決到人哋一啲好 specific 嘅問題，咁人哋就會係咁買呢個 token。咁根據呢個需求
同埋供應啦，咁呢個 token price 就會上升啦。咁最後啦，我就想講下，OK，咁我哋可能依家有啲 Web3 project 係去中心化咁樣提供呢個數據，去中心化咁提供呢個算法算力，又或者可能我哋整咗一個car 嘅 dealership，咁 AI agents 自動駕駛呢邊，即係我哋 Web3 又可以點樣幫 AI 實現呢個自動駕駛咧？即係講俾佢聽一樣嘢，佢又幫你搞掂晒。咁其實就有一啲係就係、Web3 依家講緊一個最大嘅 concept 就係，依家 AI agents，OK，AI models 好屈機，跟住佢可以講俾你聽好多嘢，應該點做，應該點做，但係佢就唔係實際幫你做緊。咁可能實際幫你做緊嘅話，咁其實佢係需要好多資源㗎啦。咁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就係要俾錢啦。咁可能我哋而家用一啲 AI model 嘅時候都覺得，其實嗰啲信息唔係好 accurate 啊，又或者嗰啲 source 唔 fair。咁其實可能係因為佢冇一個 mechanism 嚟等佢可以俾錢嚟獲得呢一啲重要而且係真實嘅資訊。咁可能 Bayes chain 啊、BNB chain 啊，呢啲除咗可能協助呢啲 AI models 咧變得可以 tradable 之外，可能都有一啲就係想賦能呢啲 AI agents 有呢個錢包，跟住可以喺可能唔同嘅 service 度俾錢嘅呢個能力。咁同時可能之後嘅 AI models 咧就會掌控你嘅一啲財產啦，咁佢會知道你嘅錢包嘅私鑰。咁點樣可以佢知道你一啲好 private 嘅 information 嘅同時，咁你俾呢啲資料佢嘅時候唔會泄露俾其他嘅第三方啊咁樣。咁呢個就可能係一啲零知識項目 Bravers 做緊嘅嘢。咁其實最後呢個 AI agent 嘅宏願咧就好似復仇者戰士咁樣。可能就係我講俾你一樣嘢，喂，你要去消滅呢一個人，咁咧佢就會透過一切嘅辦法，你唔使話俾佢聽，喂，你要揸呢架車，你要打破呢個窗，而係你講俾佢聽，你要實現嘅一樣嘢，佢係自動幫你完成，跟住翻嚟同你拍個手咁樣，咁就有啲似一個管家啊，又或者秘書啊咁樣概念都一樣，咁呢個都係最終目標。咁你今日個 presentation 都講咗 Web3 點樣可以幫 AI 嚟實現一啲可能譬如依家我哋見到嘅嘢咯。咁結論就係雖然可能呢個賽道好有趣啦，咁講一啲有得意嘅 concept，咁但係其實都好 high risk 嘅。Virtual 可能由最高點可能就嚟5蚊，都依家跌到可能得翻6毫子，AI XBT 可能最高係8毫子，咁依家跌翻到1毫子。咁其實係一個好高風險高 reward 嘅嘢咯。所以可以睇可以聽，投資可以投少啲，大額投資就謹慎謹慎，係啦。好，咁我哋今日嘅 presentation 嗱，今日就睇睇 Polkadot 嘅 Binance 現貨圖。咁佢最近再測試翻佢最強嘅支撐啦，由20年開盤價去到歷史高點嘅 Fibonacci 0.786，大概喺4蚊去到3個半之間嘅。咁佢喺週線呢得到一個唔錯嘅反應。咁大週期嘅壓力位係歷史高點去到2023年低點嘅 Fibonacci 0.382，即係價格喺10.1附近啦。喺2024年嘅兩次向上突破係失敗嘅。咁大週期整體呢，就喺呢兩個區域嗰度橫行啦。日線其實暫時喺2025年3月11號向下去獵取咗兩個最低嘅流動性之後呢，就反彈咗嘅。佢回收翻2025年2月3號最大動能嘅 K 線籌碼啦，暫時向上挑戰緊趨勢線同埋 EMA 21嘅壓力。咁咧，呢條線咧係可以見到有 RSI 一個底背離同埋反彈中啦。咁佢 MACD 嘅量能柱同埋快慢線背離同埋形成金叉係開始轉向多頭嘅強勢嘅。日線嘅壓力位咧喺2024年嘅12月4號啦，去到2025年3月11號嘅低點 Fibonacci 0.382，即係價格係落喺5個6毫8啦，同埋 Fibonacci 0.618，即係7個4毫8附近嘅下跌訂單塊嗰度嘅。咁我自己會以下嘅位置做一個現貨嘅買點，再去入貨啦。佢突破下降趨勢線啦，咁我會可以追入去啦，同埋 EMA 嘅21回踩啦。咁再加埋價格喺4蚊啦，同埋3個半附近，我都係會再部署現貨嘅買入嘅。跟住我就睇一睇 QNT 嘅 Binance 現貨圖啦。
佢嘅大阻力係喺歷史高點去到歷史最低點嘅 Fibonacci 0.382啦，即係喺99蚊，同埋0.618即係173蚊呢兩個位啦。咁大支撐係歷史低點去到2022年10月左右嘅高點拉出嚟嘅 Fibonacci 0.786，即係58蚊，同埋喺22年嗰個低點嘅 order block 50蚊左右啦。咁周線大周期嘅低點其實係逐漸提升緊嘅，咁我哋係可以畫到個趨勢線出嚟啦，而且係受到支持嘅。日線嘅支撐喺2024年嘅11月3號去到2022年嘅12月7號拉出嘅 Fibonacci 0.786啦，即係大概價格係70蚊啦。咁可以留意翻2024年11月16號嘅大量突破 K 線啦。咁之後會唔會針對進行一個跌破收回籌碼，然後重新企翻穩喺0.786，即係喺70蚊嘅支撐水平之上啦。咁我會嚟緊部署會買入嘅位，我都係買翻現貨嘅，就係喺70蚊啦、58蚊啦、50蚊同埋趨勢線嘅底部嘅。咁以上都唔係投資建議啦，係我自己嘅一啲個人筆記，做一個記錄用途。